好，各位朋友同學嗱，咁我哋咧就係繼續講下呢個咧係點樣關於咧係考一啲專業工程師或者註冊工程師或者特別工程師嘅一啲面試技巧。咁實際上其實呢個都可以作為咧你去見一啲工程工作嘅面試技術都可以嚇，揾工做啊，見工作或者見啲高級職位啦。或者第三個情況就可能係你係上一個 promotion board 係一個咧係升職試啊，咁你都可以咧，總之係同工程有關嘅咧，咁你都可以聽下呢個咧，對你非常之有效，好嘛？咁我今日要講咧就係、叫做 Class 61。咁但係首先我哋賣下廣告咧，因為我哋係香港設計工學院啊，咁咧就係、我多得關。咁我哋以前咧有講過好幾集噶啦，嗱睇翻放大啲畫面嚇。嗱，咁我哋咧第一集咧講個面試嘅技巧咧，技巧吓，跟住第二步咧就策略。咁面試係有策略嘅，你冇策略嘅話咧，你好容易咧會失敗啊，或者做得唔好啊，吓，或者甚至乎你見到工大嗰個薪金或者工作職位唔高啦，吓。咁 issue 即係第三 part 咧，通常講一啲係面試，唔係，係通常講啲考試嘅時候有啲常見問題啊，填表格啊，或者係一啲考啲咩學會啊，或者咁之類啦，或者填 form 填錯咗之類嘅嘢，或者啲常問嘅問題啊，喺申請嘅時候。咁但係第四 part 我哋講到呢個第四 part 就係、我已經講咗第十課啦，total 就係呢個課。咁呢個主要講喺面試上之中常見嘅一啲問題，學生成日翻嚟反映啲問題啊，或者係冇留意到嘅問題。咁其中第二 part 咧嘅策略咧，我哋嗱呢幾個喺網上都有啊，第一 part、第三 part、第四 part，我哋都有喺網上面個 YouTube 有啊。咁但係第二 part 我哋收翻起噶啦，就俾啲咧係我哋學校嘅學生嚇，專係參加我哋課程嘅學生，咁變咗對佢哋比較公平啲係嘛。咁亦都多謝呢個咧係香港設施工程師學會嘅贊助，同埋香港數據中心工程師學會嘅贊助。咁有問題嘅話，打翻 WhatsApp 或者打呢電話俾我哋得，咁我都會解答你嘅問題嘅。咁今日要講嘢咧就係、關於咧就係喺面試之中咧，你答問題嘅時候啲常見嘅錯誤啊，各位睇到呢句係咪？You want to tell them what you want to know, what you know 啊，基本上佢想講就話，其實你講一啲嘢咧，唔係佢想知嘅嘢。嗱，呢個都係重大問題。咁好多情況之下咧，就係、面試者人哋問佢嘅問題，佢會答一啲嘢，但係呢件事就唔係答啱嘅題目啦，係嘛？答咗第啲嘢，問你 A 答咗 B 啦，係嘛？人哋問你 excavation，你係講緊嗰個舉個例就係 dewatering 啊，或者係啲 foundation 嘅嘢啊。人哋問你呢個 cable sizing，咁你又講咗啲係關於 lift 嘅電力系統啊，咁離行離辣啦，第一個部分係咪？第二咧就係你答中啊，但係咧你就會畫蛇添足啦，好多學生會畫蛇添足，即係講多咗啲嘢。啊，譬如人哋問你用翻頭先嗰個 case 嚟講，講到 excavation，咁咧人哋問你個 excavation process，咁你可能咧會講一啲嗰個 BA procedure 啊，或者係一啲 approved drawing 都 OK。但係你講啲嘢咧，譬如好似就話你講完之後再講一啲係excavate 嘅時候咧，就要舉個例啫，即係嗰啲嘢就同個 excavation 完全冇關係，或者你講得係離行離辣嘅嘢，同 excavation 完全冇關係嘅。啊，譬如講一啲我唔知道，即係你可能有啲 civil work，可能有啲講緊一啲excavate 嘅時候咧，就講緊啲 strip piling 嘅嘢啊，或者講緊啲其他嘅嘢，都完全離行離迾，或者係畫蛇添足，啊唔需要講嘢。咁仲有第三種情況就係你想講啲嘢，可能你知道好多，但係你講嘅嘢太長，同埋咧就唔係佢想聽嘅。譬如好標準化嘅嘢咧，譬如你講泵咁啊嘛，水泵嘅 selection 啊，選擇水泵嘅 selection。咁你要講嘅就係當然要講嗰個泵嘅 pressure 或者嗰個水速或者 capacity 啊嘛，係嘛？譬如你3個 kilowatt，咁個水速咧大概係1至1.5米或者2米咁，咁啊 pressure drop 大概200至300 Pascal per meter 咁。咁但係跟住咧，你可以再講嘅就係一啲舉個例啦，譬如好似你講一啲個 efficiency 啊咁，跟住你開始講個 bump selection，要講一啲係舉個例啫嚇，講一啲係同泵完全冇關嘅嘢啊。
啊。pump selection 咁係選泵啊嘛，咁譬如講嗰個 pump 嘅 installation，咁應該係畫蛇添足噶啦，係嘛？人哋問緊你 pump 嘅選擇，點樣選擇個泵？咁頭先你講嗰啲就啱，但係你講嗰啲個泵嘅 installation 咧，跟住再講，有啲再離譜啲，就講到個泵係喺邊個地方嚟嘅，咁完全係兩碼子嘅事，係嘛？同埋第三點我想講就好多時咧，就係你想講啲嘢，但係就唔係佢想聽嘅嘢，譬如。你講泵，即係佢係知道嘅，但係你又想講俾佢聽，你解釋聽。我選呢個泵點解？因為我要滿足到嗰個業主嘅要求，或者一個泵咧係要嚟供俾水用嘅。咁大家知道個泵係俾水用啦，大佬。咁當然你講清楚個泵係俾污水定係清水，你明唔明意思啊？即係講啲唔係佢想聽，你講咗啲嘢唔係佢想聽嘅，即係你想講啲你自己想知嘅嘢，得唔得啊？咁呢個係常見嘅問題啊，即係你要留意對方個 interviewer 佢個面容或者佢個感覺或者個神情係咪第一聽得明你講啫，第二就係佢係咪皺晒眉頭，一定係佢互相眼望住你好懷疑咁樣咧，係嘛？咁你要留意對方個面容，你仲要講啲佢想聽。咁通常你講啲嘢係關於嗰個題目嘅，有啲係好 normal 嘅嘢嚟噶嘛，即係正常要講，譬如好似講個 project management 咁，大家都識啦，就唔需要你叫咩 civil structure building E&M 或者係其他嘢。project management 咁其實你人問 project management 點樣可以成功啊？咁最簡單就一定要講 time cost quality 係咪？個 time 嘅 management 啊，cost 嘅 management，quality management，同埋一啲係有陣時會講到 risk 嘅 management，甚至會講到啲咧係關係性嘅問題，咁都唔係離行離迾喎，呢都係啱嘅喎。但係如果你講啲 project management，即係講舉個例啫，你講一啲可能係舉例需要監督佢哋工作啦，又要每日開會啦，又要係檢查佢哋嘅物料，呢個唔係 project management，呢個係 project supervision 或者西嘅 supervision，唔係 project management 係嘛？即係你要知道個題目問嘅嘢有啲標準嘅答案。就唔好講一啲唔係嗰個題目有關嘅嘢，或者係講咗啲畫蛇添足啊，明唔明啊？或者完全答錯晒。人哋問你 project management，你講一個 program 係點做出嚟嘅？你明唔明啊？啊，即係我見過有好多嘅學生咧，佢答嘢咧，真係答得好神奇。即係你問佢嗰樣嘢，佢就答咗另外一樣嘢出嚟，甚至乎咧，即係仲搞笑啲。有陣時就你問佢一樣嘢，咁佢話我唔記得咗。咁你問佢個題目，佢話唔記得咗得好啊。咁問你第二個，問佢咗都係唔記得喎。佢話我翻去查下先啦。咁遲啲話俾你聽。咁你變咗就好麻煩。你遲啲話俾你聽都唔緊要，但係你唔好話聽，我呢樣唔識，嗰樣唔識，呢樣唔識，係嘛？講一啲佢想聽嘅。嗱，譬如有啲我哋上次喺某啲集數裏講過就話，你講啲嘢一定唔會錯嘅，係咪？呢個佢冇辦法可以 reject 你嘅 answer 啊嘛。譬如佢問到啲好似professional conduct 啊、professional ethics 啊咁通常學生可以答嘅就係話唔可以貪污啦，要誠實啦，要為社會付出啦，係嘛？要建議俾政府有啲咩嘅好嘅意見啦，咁係嘛？咁呢啲一定係唔可以 reject 到你嘅。但係如果你講嗰啲係我要勤力啦，我要即係講啲係完全無關痛癢，或者係未必啱嘅嘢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千祈唔好講啲你唔肯定嘅嘢，或者咧係你自己覺得好似你好想講，但係佢未必想聽嘅，佢就想聽嘅就係你關於 professional conduct 同 professional ethics 啊嘛，係嘛？譬如好似頭先呢個題目，你講啊，好似有啲學生答我哋每日會開會啦，就跟住會監督啲工人去做嘢，咁呢個唔係一個 professional ethics 或者係 conduct 嘅，明唔明啊？嗱，我都好難解釋俾你聽，不過我想講俾你聽就係你留意，我頭先都講三種嘅情況，好多時答題目就會答一啲完全答錯晒嗰樣嘢。或者第二畫蛇添足，你講咗啲嘢啊，你講好多去解釋點解你咁做。其實有啲情況你唔需要解釋俾佢聽，因為點解佢都係工程師啊，係咪？佢 interview 你嘅時候，佢經驗一定比你好。佢唔問你就唔好解釋俾佢聽，
點到即止啊！佢想知嘅，佢再問你咪再答咯，係嘛？同埋就係、你要講啲佢想聽嘅嘢，係講啲佢想聽嘅，即係唔好講啲佢唔想聽嘅嘢，係嘛？佢唔想聽咁咧，哦，點知佢想唔想聽？咁你睇翻個題目就知道啦。題目有啲上問嘅題目係有標準嘅答案嘅。得唔得啊？嗱，今日咧我喺呢度停一停啊，因為咧我要喺呢度等你知道多啲一啲喺面試嘅時候常見嘅問題。咁好多時我 interview 學生或者好多時我教啲學生 interview 咧，都會咧見到佢哋有啲咁樣嘅問題。我教學生嘅時候，我哋做啲模仿嘅練習㗎嘛，學生好多時咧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嘅。好，各位同學，咁我哋喺度停一停啊。咁我提提大家咧，如果有問題嘅話咧，你可以打翻個 WhatsApp 去我哋學校問我啦。或者咧係打個電話去俾學校，學校就會轉介你個問題啦。不論你嘅問題係關於工程嘅未來前景啊、工作啊、考牌啊、面試，咁我都願意去幫助你解答呢個問題，得唔得？OK，好，咁啊，多謝你啊，拜拜，謝謝。